多人都中意食苦瓜啊，特別係夏天，因為大家都覺得佢有降火嘅功效。咁食苦瓜咧，係咪真係可以降火呢？苦瓜咧又有乜嘢營養價值呢？係咪所有人都適合食苦瓜呢？大家好，我係謝醫生啦。呢一期嘅影片咧，我哋嚟講講苦瓜。首先咧，我哋嚟講講食苦瓜有乜好處呢？係嘛？第一點，消炎退熱。苦瓜咧，除咗佢個苦味袋同埋苦味素咧，可以增強食慾之外咧，其實咧苦瓜所含嘅生物鹼類物質奎寧咧，又有消炎退熱嘅功效㗎。中醫認為咧，苦味嘅食物咧，大多數咧係可以幫我哋咧清熱降火嘅。咁我哋知道咧，夏天嘅時候咧，氣溫咁高，係嘛？每個人都咁容易上火中暑。咁苦瓜咧，佢個味苦性寒，就可以幫我哋咧清熱解毒、清肝明目啦。李時珍喺《本草綱目》中指出，苦瓜氣味苦寒無毒。咁本經縫言又指出，苦瓜可以煮肉充疏，為除熱解煩、清心明目之品㗎。咁食苦瓜嘅第二點嘅好處咧，就係健脾開胃啦。夏天咧天氣炎熱，好多人都冇胃口，我哋可以用苦瓜嚟做菜。苦瓜咧，除咗含有營養物質之外咧，苦瓜又含有苦瓜素啦、苦瓜代啦，佢可以幫我哋咧刺激呢個胃同埋代液腺嘅，促進我哋胃液同埋蛋液嘅分泌，有助於激發我哋嘅食慾㗎。另外咧，苦瓜又有調節血糖嘅作用喎。所以咧，苦瓜咧佢又有一個植物胰島素嘅美譽啦。比如咧，佢就適合一啲高血糖嘅朋友平時嚟食啦。咁現代嘅科學研究又發現咧，苦瓜咧所含嘅苦瓜多肽類物質咧，其實係有助於我哋降血糖嘅喎。佢對我哋改善糖尿病咧係有幫助嘅。第三點係抑制脂肪吸收啦。咁苦瓜裏邊咧，潤腸通便嘅苦瓜素咧，佢又被譽為咧脂肪殺手嘅，就係因為咧苦瓜除咗富含膳食纖維之外咧，佢仲可以咧幫我哋咧促進咧我哋人體腸道嘅蠕動嘅。咁我哋腸道咁樣喐多啲咧，佢就有助於排出我哋體內嘅廢物同埋毒素啦，從而咧起到一個比較好嘅潤腸通便嘅一個作用噶。另外咧，每100克嘅苦瓜咧，淨係有18克嘅熱量啫。佢比減肥嘅女性朋友最中意食嘅番茄仲少咗7克。佢比咧小黃瓜咧雖然多咗3克，但係苦瓜佢又有飽腹感喎。而且咧，苦瓜所含嘅苦瓜素咧，根據我哋實驗發現咧，1毫克就可以阻止100克嘅脂肪吸收啦。第四點，苦瓜中嘅維生素 C 含量高。講到維生素 C 嘅含量咧，每100克嘅苦瓜咧，佢係高達84毫克嘅維生素 C 嘅，即係咧大約係冬瓜嘅5倍、黃瓜嘅14倍、南瓜嘅21倍。苦瓜咧，佢係瓜類食物中咧維生素 C 含量最高嘅，而且咧苦瓜中咧又含有粗纖維素啦、胡蘿蔔素啦、苦瓜代啦，係嘛，磷啦、鐵啦其他嘅礦物質啦。雖然咧苦瓜嘅營養豐富，但係唔係人人都適合食苦瓜嘅喎。第一係有低血糖同埋低血壓嘅朋友咧，就要少食苦瓜啦。苦瓜中咧含有膳食纖維啦、多肽 P 啦，同埋咧苦瓜素啊，呢啲可以降血糖同埋促進咧胰島素分泌嘅成分，佢有唔錯嘅降血糖同埋降血壓嘅功效。咁低血糖同埋低血壓嘅朋友咧，平時就唔好食咁多苦瓜啦，咁就防止咧佢加重我哋低血糖同埋低血壓嘅症狀咧，從而危害健康嘅。第二係有缺鈣性疾病嘅朋友少食。有缺鈣性疾病嘅朋友咧，平時咧我哋喺飲食上咧應該咧多啲食可以為我哋人體咧補充鈣質嘅食物。苦瓜中咧嘅含有草酸啦，佢會同食物中個鈣質啦結合啦，生成草酸鈣嘅。咁樣咧，佢唔單止會影響我哋人體對鈣質嘅吸收同埋利用，
仲會引發一啲胃結石等呢啲結石嘅疾病嘅喎。第3點就係孕婦朋友唔好食苦瓜啦，因為咧苦瓜中咧佢含有刺激我哋子宮同埋咧加強我哋子宮收縮嘅奎寧成分，所以咧婦女喺懷孕期間唔好食苦瓜，以免引起流產嘅，呢個要注意嘅。第4點就係咧嬰幼兒唔好食苦瓜。咁苦瓜咧係一種味苦性寒嘅蔬菜雖然咧佢有唔少嘅食療功效，但係胃腸功能發育不全嘅嬰幼兒係唔建議食苦瓜嘅，以免咧佢苦瓜個寒性咧佢會加重我哋胃腸道嘅寒性，或者係引發一啲胃脹胃痛腹痛同埋腹瀉呢啲不適嘅一啲症狀嘅，所以咧嬰幼兒係唔好食苦瓜啦。第5點係有寒性痛經嘅女性朋友唔好食苦瓜啦。苦瓜咧佢性質寒涼咧，好多女性朋友如果喺生理期咧佢係因為我哋身體嘅體質寒或者係身體受寒而出現呢啲痛經嘅症狀咧，喺呢個時候你就唔好食用啦，佢以免咧加重咧我哋呢個痛經嘅症狀噶。第6係有脾胃虛寒嘅朋友少食啦。咁苦瓜咧係一種寒性嘅食物，佢脾胃虛寒嘅朋友咧，佢本身又容易嘔吐、腹瀉平時咧胃口又唔好一般嚟講，平時抵抗力又比較差，面色又唔係咁好係嘛，四肢又容易好似好凍咁平時又怕冷。如果你再食用呢個苦瓜比較多咧，可能會引發咧佢加重咧我哋平時呢啲唔好嘅症狀佢係唔利於我嘅健康嘅。第7係有風寒感冒發燒嘅朋友就唔好食啦。咁苦瓜咧佢本來嘅性質寒涼噶嘛，佢呢種寒涼嘅蔬菜咧，如果喺我哋因為風寒引發起感冒發燒嘅朋友嚟講，喺呢個生病期間，我哋食咗咧就會適得其反噶啦。所以咧喺呢個期間咧，我哋唔好再食苦瓜啦，以免加重病情咧唔利於我哋嘅感冒發燒個恢復嘅，而且有可能係加重嘅。多謝大家收睇。